大家睇住啦，以後細路仔想食雞翼咧，唔好成日掛住紅燒或者可樂雞翼啦。今日呢個做法咧仲簡單過燒滾水啊，唔使油炸又唔使烤，皮脆肉嫩，大人細路都爭住食啊！今日買咗1斤嘅雞中翼，好似呢啲冰凍嘅雞中翼咧，處理唔好，多多少少都會有啲腥味嘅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去腥嘅小技巧，大家要認真睇住啦。喺雞翼入邊加翻一殼麵粉入去，用力咁幫佢揸兩揸，再倒啲清水入去浸翻佢10分鐘以上，咁樣啲雪氣味同埋腥味咧就可以全部去除乾淨啦。整呢度南乳雞翼咧就唔建議大家兩面都改晒花刀啦，咁樣咧寫起身冇咁亂嘅。咁應該點樣做咧？大家可以學我咁樣。喺雞翼中間咧輕輕解翻刀，咁樣醃味嘅時候咧入味好多嘅。跟住咧記得用廚房紙巾幫佢吸乾晒啲水分。呢一步咧就好關鍵啦。如果啲雞翼仲有水咧，醃起身就肯定冇咁入味嘅。全部搞掂之後咧，放入盤入邊，加翻啲蔥薑蒜，幾滴廣東米酒，少許生抽，少少蠔油同埋少少胡椒粉。跟住仲要加翻2殼呢個黃皮南乳醬入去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成道菜嘅靈魂啦，啲味道咧即刻唔同晒。佢聞起身咧，仲有淡淡地嗰啲黃皮啲果香味，食起身咧層次感都多啲嘅。試過好多間咧，始終都覺得呢個嘅味道正啲，因為佢多咗啲果香味啊。平時用佢嚟整排骨啦、炆豬手同埋整個扣肉咧都係好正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當佢揸勻之後咧，醃翻佢20分鐘。醃好之後咧，就可以裹啲生粉上去啦。跟住咧，要好似我咁樣用手輕輕揸緊佢，再揈甩多餘嗰啲生粉。考慮到咧係整俾細路仔食嘅，所以我哋今次咧就唔油炸啦。平底鑊入邊稍微放多少少油，用中火咧慢慢去煎，成個過程咧大概就8、9分鐘左右。煎到有一面定晒型之後咧，我哋再好去翻另外一面嚟煎。大家睇睇，兩面都煎到金黃酥脆咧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剩低最後2分鐘嘅時候咧，記得開到最大火，將多餘嗰啲油脂咧全部逼晒出嚟。咁樣整出嚟嘅南乳雞翼啊，我同你講，個個都皮脆肉嫩，一啖咬落去咧鮮嫩多汁，有嗰種南乳嗰啲醬香味，再加翻嗰啲黃皮嘅果香味，用嚟招呼朋友啊，真係夠晒 face。學識咗咧，記得點讚收藏起身試一試啦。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